大家好，又係我空姨仔啦。今日咧我哋會玩 TP，都係同瑞士一樣嘅。咁今次咧就 TP 得更遠啦，所以要落去落喺邊？TP，好唔理佢，總之落咗去先。係今次 TP 去遠啲嘅地方，我求其掉去一個地方，跟住辨認自己而家喺邊。喂，嘥！你跌去同一個地方，呢個一定喺上面啦，睇都知係啊。因為呢個太高，所以是逆線。搞錯，是逆都冇用。哦，死啦！喺邊啊？哎呀，死咗！即係咁容易嘅啫，真係。真係太容易死啊！咁脆弱嘅咩？原來而家啲嘢。我而家冇路好食啊！死咗就。咦？搞錯！搞錯！我而家冇嘢出嚟暫時。唔係喎，喺度喎。唔係呢間嚟喎。嗰度嗰間。嘥晒我啲嘢。所以我 TP 嗰陣時咧真係好危險嘅，成日都會死嘅。死嘅話你又損失一大個 Ender Pearl 同埋寶石、諸如此類嗰啲嘢。唉，大哥死！一死夠啊，冇拎咁多。唉，咁好啦。其實我對呢個死都好無奈嘅，其實真係。睇而家有冇機會執翻啲嘢先。哦，死！哇，半粒心。好。終於上到嚟啦！又死多次，真係真唔死都唔得嘅啫。撳錯掣而死係咪好唔抵？係豬仔。唉，而家又損失咗一 set NP， 真係，唉，真係死得好啲啊！真係，而家可能會執得翻喺嗰邊，執翻啊！執雞啊！Yes， 都算係冇損失到，咁執翻舊嘅 set 嗰啲先啦，試下。No，嘥。上去。好。今次千祈唔好撳錯掣。係咪下面？應該下面。呢度左右。呢線邊度呢？嗰度嗰面係啊，記得。
睇而家我皮嘢仲喺度先。好，出一步咯。OK。Hello，見啊，yes，yes 仲喺度。Hello。個麵包咧？仲有呢啲，仲有麵包喎。啲麵包咧，不過是但都好喎。好。哎呀。好。TP 翻去先，今次冇死啊。應該 TP 嗰度啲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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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咁上返去咧嚇？呢一層我又唔係冇諗過㗎咋。上返個屋頂先啊。係。跟住就返去嗰度，又飛。啱啱好。真係損失咗幾皮嘢咋。呢個就擺返低先啦，冇理佢住嘅。跟住呢個冇。我擺返低，費事損失咁多。跟住我哋而家又去玩 TP 啊，不過 TP 死咗嘅話咧，我就唔係幾知點啊。村民，喂，你算懶得喐 TP 嘅原因就係 TP 去樹頂先啦。喂，過龍啊喂！喂，而家都唔知喺邊。再上去個屋企先啦。準啊！我有時都唔係幾準啦。跟住而家咧，我想係喎，我細聲咗少少，所以可能你哋聽唔到啦，各位觀眾。咦？好似就嚟夜晚，返去先啦，聽日再玩。好，準啊！我今日瞓覺。係喎，本身帶嗰條黃色嘅褲都唔見咗，真係。仲唔係咧？係咩啊？黑晒個天。夕陽話我呢次，終於得。OK，而家邊度有花咧？呢個係咪花埋嚟？撳錯咗。係喎，就係爭一粒唔夠，要翻嚟啊嘛。翻嚟。咁用埋最後一粒上去。No！掉過龍。不過落都容易過上嘅。一 set 啦，唔會。好，邊度有花咧？上去觀察先啦。喂，冇跌落。哇！又係咁。都好過跌死喎。而家去邊咧？上面。啱啱好。Yes。嗰度有花喎。其實呢啲 TP 咧好容易死嘅。
It's dangerous， 好危險啊！所以小朋友唔好跟我啊！掘啲花過去做黃色嘅褲先，黃色嘅褲，黃色嘅褲，我要做黃色嘅褲，係啦，你俾條褲嚟啊！好 ，craft 啲嘢啦，佢睇1、2、3、4、5，OK，呢個擺住應該係㗎。OK，呢個就係黃色嘅褲啊，黃色嘅褲，係好型仔嘅耶 whatever。我傾緊啲乜啊？算啦，冇晒，橫掂咁近都好，唔嘥佢啲嘢。哦耶！有咩啊？咳，呢個賴俾佢嘅。你 Fletcher 咩嚟㗎？唔錯喎你，第一次見你喎，唔錯。喂，有人同你爭生意啊 ？Fletcher 你留喺度，佢上去拎。去邊度？OK 嘅。嗱，你留喺度啊！係嗰度。嘥咗都冇所謂啊，咁抵。你留喺度啊！留喺度 ，just stay。最終冇晒啊！夠唔夠 train 啊？留喺度，係咪？都話留喺度，而家喺邊啊？好，你 farmer， 我唔係要 farmer 啊！我唔係要 farmer， 係邊個啊？你係啊，就係你啊！叫咗留喺度，你唔聽，唉，哇，都幾抵啊！吹啲箭返嚟，有冇攻啊咁？咦？你又散發出氣味，臭葫蘆，臭葫蘆啊！我而家想 TP 個，今次冇又嚟，又係咁啊！Your home base is missing 我諸如此類，又跌落去。I just don't know what is going on here。係。講完 yes，好彩講得切執返啲 experience 同埋咩？係我條褲甩褲，呢個完啊！一頂唔順你再多次，唔好死，到底。哦，好彩。不過有隻豬喎，我唔特登飛過去殺佢。咦？咩事啊？咁多人嘅？今日係咪落水會好啲？真唔知。總之唔好亂 TP 啦。
哦，欲窮千里目，更上一層樓。正圖睇會最好嘅應該。咁睇嚟都冇咩地方好 TV 啊，咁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